嗱，睇到呢條影片嘅街坊朋友呢，證明我同你哋非常之有緣分啊！今日呢條影片呢，就係你同各位送福利、送着數嘅。咁近期阿 Sam 呢，收到部分嘅網友私信啦，問得最多嘅一個問題就係：阿 Sam 啊，揾你買樓有咩着數啊？點解要揾你買啊？咁呢個問題我沉思咗非常之耐嘅，我唔知道該唔該講，但係講出嚟呢，就肯定係得罪咗好多嘅行家，亦都影響咗好多嘅行家。但係呢，唔緊要，既然各位街坊朋友仔問得嘅話，至緊要你哋開心，最緊要你哋買得開心，好嘛？我係真心希望各位朋友仔可以用最實惠、最簡單粗暴嘅方式買到自己喜歡嘅屋苑，同時可以慳翻啲錢啊！所以今日阿 Sam 呢都豁出去啦，同大家講下點樣可以用最粗暴又簡單嘅方式，令你買到最實惠嘅單位，好嘛？嗱，今日阿 Sam 呢都唔收賣啦。其實好多阿 Sam 嘅業主呢，阿 Sam 都係直接回贈咗50%嘅佣金俾到佢哋嘅，令到佢哋喺用最實惠嘅價錢買到自己嘅心儀嘅單位。當然啦，呢個方式係點樣操作嘅？今日阿 Sam 都同大家簡單咁去講一講啦，好嘛？嗱，第一點呢，你一定要保證你自己冇入過售樓部啊！你入過售樓部係搞唔掂㗎，你會變成自然來訪客戶。阿 Sam 可以幫你做到，就係你第一點唔可以入售樓部，因為大部分嘅售樓部都係有人面識別系統嘅，都會有一個保護期。只要你入咗去呢，咁你就屬於發展商嘅自然來訪客戶啦。咁佣金點算呢？佣金自然就發展商唔使俾啦，係嘛？慳翻添，係咪先？甚至呢，有啲個別嘅內場 sales 啊，仲會呃鳩你啊，將客戶操作成為一個渠道客戶，咁樣佢哋就可以順利咁樣佔有呢筆渠道佣金。各位朋友仔，你要知道啊，而家發展商賣樓就同美團一個方式一樣嘅，都會分銷出去俾到每個中介經紀去幫手銷售，從而獲得發展商嘅佣金。但係擺喺以前，發展商通過做廣告就可以完成嘅事，但係而家呢個社會時代行唔通㗎啦，佢就將呢個廣告費直接用嚟支付俾各位中介啊做佣金，因為先成交先有㗎嘛，你唔成交唔使俾㗎喎。同時造就咗重金之下必有勇夫，無論發展商嘅背景係點樣都好，都俾人講到翻生啊！阿 Sam 呢而家要做嘅嘢就係直接將發展商俾到公司嘅佣金直接回贈50%俾到你，網簽當日就即時轉帳，攞現金都可以，令到各位可以真正咁慳到錢。咁就會有人問阿 Sam 啦：你反咗咁多，你哋點樣生存啊？係嘛？咁呢一個問題呢，各位朋友仔都可以放心，我哋係薄利多銷嘅，我哋走個量嘅啫嘛。客戶買得開心，我哋生存得開心，因為客戶永遠都係我哋嘅衣食父母嚟嘅。當然，我哋嘅售前售後同樣都會跟進到位，唔會因為少賺咗就乜都唔理。打開門做得生意，要嘅係長期啊嘛。我哋生存得落去，全靠各位嘅街坊朋友幫襯，先有而家呢班 A 準嘅。同時，我哋會喺客戶交訂金嘅時候呢，出一份協議俾到各位客人啦，冚上我哋公司嘅章，同時會錄一個協議視頻俾到客戶作為一個保障。我哋既然咁公開咁做，就肯定可以放心。網簽當日立即到帳協議都會備註，如果有延遲嘅話，就等於違約，都要按照違約金咁樣去支付翻俾翻客戶嘅。如果冇做到，隨時可以向當地嘅人民法院提起訴訟，追翻自己嘅利益。當然啦，我都聽過好多朋友都收到經紀人嘅承諾，但係始終收唔到錢，俾人一拖再拖，或者拖個3-5年就消失咗。咁各位街坊朋友仔做呢件事嘅時候呢，要睇清楚呢一間經紀公司係咪真係喺度營業緊嘅，同時佢嘅註冊資金有冇低於100萬。如果低於100萬呢，同埋公司有其他嘅糾紛呢，都會存在一定嘅風險嘅，而且一定要公司蓋章、法人簽名，一定唔好接受所謂嘅個人協議，呢啲係冇保障嘅。以公司為單位嘅先係最有保障㗎，各位朋友仔嚇。咁目前中山珠海咧，所有嘅新樓盤咧，阿 Sam 都有代理嘅，都可以做到回贈50%嘅。
咁中山、珠海買房有着數，記得聯絡翻阿 Sam 睇樓，同時可以轉發俾你身邊正在睇樓嘅親戚或者朋友。你需要嘅係一個靠譜嘅經紀，而唔係騙子。好啦，拜拜。